大家，我係 Vicky。咁啊，啱啱睇咗呢部電影啊嚇，咁啊見到有阿宋慧喬做啦，咁啊有興趣睇啦嚇，即係呢啲跟住啲演員去睇嘅，好明顯係 OK。咁啊想睇宋慧喬就睇咗呢部《驅魔黑修女》嚇，咁啊其實呢，有冇諗過咩期望呢？係都冇嘅，其實即係會唔會一部好 dark 嘅電影呢？好陰暗嘅電影呢？坦白講，其實我又覺得唔算嚇。咁啊，anyway 咁啊睇咗同大家分享下。再講落去之前咧，邀請你訂閱呢個頻道咧，多謝你嘅支持。咁其實呢，即係呢部戲呢，嚇，咁一開頭呢已經好強嘅感覺，哦，即係類似係啲即係驅魔人嘅電影啦。咁今次驅魔就係即係阿修女啦，宋慧喬啦咁樣。即係講佢就係sense 嗰啲之惡魔嘅 OK。咁啊有一個年青人啦嚇，咁啊因為呢就係即係家族遺傳啊，或者佢阿媽遺傳咧，咁佢就係即係惡魔附體啦，咁樣即係上咗身咁樣嚇。咁啊當然咧係即係嗰個後生仔咧，咁啊演技好好，由頭帶到落尾嘅喎嚇，咁即係又俾魔鬼上身，有時就正常翻，有時就即係俾魔鬼前身就變成一個魔鬼咁嘅去演繹佢呢個角色啦。OK。咁宋慧喬咧就係修女啦嚇，咁啊就係咧負責咧係去拯救呢個年青人啦。咁啊，其實咧成部電影咧就俾我感覺咧，即係俾我預期咧係更加 straightforward 喎，係啊，即係由頭到尾就係一個 mission，就係幫呢個年青人去驅魔嚇，就係咁嘅咯。即係我自己衰嘅，我有預期，咦會唔會有啲出其不意啊？有啲角色咧其實又係即係會你有意想不到啊！即係佢好似鐘咁，其實係奸嘅，即係我自己又諗多咗啊！咁其實即係坦白講咧，佢成部電影咧係非常之平鋪直敍嘅。OK。咁咧，即係喺個過程裏邊啦嚇，即係講下宋慧喬咧，咁當然佢咧自己一個咧，其實就即係搞唔掂嘅嚇，咁啊又揾咗啲幫手啦，咁有另一個嘅修女嚇，咁咧佢就阿宋慧喬就發覺佢咧，哦原來咧佢自己啊只係聽到聲嘅啫，係感應到，但係咧佢又發覺有另一個修女咧係直頭係見到嘅嚇，即係有對眼啊，即係幫到佢嘅咁樣，咁於是就有聯手咯，咁啊一齊去驅魔。咁亦都有講啊，宋慧喬咧有啲以前嘅修女嘅即係叫做前輩啊師姐咁咧，就去咗做一啲即係傳統嘅即係驅魔嗰啲儀式啦嚇，咁啊變咗咧有少少類似咧即係中西合璧咁樣，即係大家夾埋去搞嗰件驅魔嗰件事啦，即係咁樣。其實就係一部咩戲咯嚇，其實講完嘅啦嚇。咁啊即係比我想象之中咧就係啊，即係比較簡單啲嘅情節嚇，冇乜驚喜咁。但係如果你講驚慄啊驚嚇嗰啲呢，亦都即係我自己角度呢，都係冇乜驚喜喎嚇，即係冇乜特別啊。簡單啲講成部戲嚇，somehow係有少少我自己覺得係有少少即係悶添，即係太過平淡添。其實係嚇。咁而咧去睇呢部戲咧，對我自己講好明顯就係因為即係叫有個想睇嘅演員啊，宋慧喬咁樣嚇。咁啊，其實一部如果好睇咧，其實好多有時好多咧啲低成本好，或者佢即係買一個 idea 嘅恐怖片咧，唔使點樣出色嘅或者好出名嘅演員咧，你都會覺得好睇嘅，因為佢其實係。佢個重點唔喺嗰度嘛，係咪嚇你啊？或者真係有啲新意啊？有啲係咪有啲官能刺激嘅 whatever 係咪？咁但係呢部戲呢，我自己覺得如果唔係宋慧喬呢，咁啊其實係睇嘅價值嘅再低啲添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咁樣嚇。咁 anyway 咧嚇，咁即係我大致上我嘅感覺就係咁啦嚇。咁如果呢部電影呢5粒星滿分呢，我諗我係會俾2粒去到2粒半星。